直接就係着木頭人就係 Ryan 咯，係咯，好快見到㗎啦我哋。最後一句，我要早瞓係咪？與其 FF 不如咧就早啲瞓覺，有自嘲之意都係嘅，因為成首歌咧其實係講緊一個好似我咁嘅少女啦，即係暗戀人哋，其實都唔係暗戀，有少少明戀人哋嘅時候，又唔知對面到底想點，又唔主動嘅時候，咁我就好掙扎啦。咁就半夜起身咧，就唔知做咩，咁就乜都搞下，咁幻想同佢一齊去旅行啦，然後喺屋企喺度搞搞震，然後咧就發生咗好多古靈精怪嘅事。最後其實個男仔其實都唔知我喺度做緊咩嘅時候，咁我就同自己講：唉，不如早啲瞓啦，諗咁多佢都係唔會理你㗎啦。今次填咗幾耐？今次填咗耐。今次填咗，我由去英國嘅時候開始填，之後填到錄音嘅，因為我錄咗4日音，我錄音嘅第3日都仲改緊詞。啊，調下，點講？哇，人山人海啊！多人啊！呢個都好好食。都未邊個諗？今日我諗嘅。然後其實呢個係我 demo 嘅歌名嚟㗎，即係 version 1、version 2嘅歌填晒詞之後咧，就求其幫佢改咗個名。點知咧我就寫完啦，我就影好開心影咗張相上 IG 啊，點知就俾人見到，咁蒙你都見到啊！之後咧，我哋嘅 A&R Carton 就即刻打電話俾大榮就話：哇死啦！Ivy 嗰個歌名穿咗。嗰陣咧我都唔驚嘅，因為我心諗最尾應該都唔係呢個歌名㗎啦，應該都係我寫定嘅啫。點解最後真係用咗呢個歌名？咁就一早穿鬼咗。幾時上商台？我諗下一個禮拜或者下2個禮拜排緊期。今晚要唔要早瞓？要，因為聽朝好早開工。講下次填詞靈感，我可以分享下一樣嘢，就係我發現我第一首歌係喉啦，即係第二首歌係手啊。我諗緊呢個係我第一首歌嘅時候突發奇想有諗過嘅嘢，但係我今次改名嘅時候係冇諗過要用身體部位嚟做歌名，即係冇諗過呢個會成為一個系列。咁但係而家有2首嘅時候咧，就好想第3首都係一個系列咯。有冇同佢一齊條 I T？ 冇啊，佢冇教我啊，佢好忙啊。一日一杯雪糕，係啊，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自肥企劃嚟嘅。會唔會幫翻人填詞？唔好啦，幫佢填詞嗰啲人咁勁就唔需要我啦。雪糕最中意食邊款？我中意食乳酪雪糕。1、2、3木頭人 ，yes。未完成㗎，我仲要繼續努力㗎。其實我而家有啲阻住人哋收工。好啦，我開到5分鐘。填第2隻狗有冇易咗？冇，詳情我會喺商台嘅時候分享。我瘦咗，食多啲嘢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！隻狗整得好靚，你真係你同佢 say sorry。唱歌好好聽，多謝你。要過嚟啊！你去攞啊！MV 有冇曬黑咗？都唔算有，其實，因為我嘅化妝師好着急咁樣，係咁要幫我搽防曬。我唔諗下啦，以前有玩，但係後尾太多外掛就冇。之後睇下，其實而家有冇少咗？食飯未啊？未食飯啊，正哥。但我食咗午餐咯，我今日有食午餐。下個星期考試病到傻咁點？咁就原地食藥睇醫生，原地睇醫生好。係咪首首歌都要自己填？唉，呢個係又要講，即係咧，我媽咧都同我講話，喂，你試下揾啲勁啲嘅填詞人填啦，你唔好下下自己填，你俾人填你先知道咩係好嘅作品噶嘛。即係但係咧，我嘅 A&R 就
哇冇㗎啦，你下首都要自己填㗎啦。係啊，你試下自己填先啦咁樣。其實我今次都已經想揾人幫手㗎，其實我第一首都想揾人幫手㗎，點知咧就係每次都叫佢哋叫我自己試咗先之後咧就會逼我寫埋落去，你加油啦，試下啦，繼續寫埋落去先啦咁樣，所以就唉，哇 MV 棵樹好多蟲，你好勁，你咁都睇到，你真係要俾個叻你。棵樹真係好多蟲，你見唔見到嗰度有一撇毛毛蟲啊？係最驚嘅蟲就係毛毛蟲，然後就好大撇毛毛蟲，好核突。我中學同學好中意你，多謝。下次會揾填詞人幫手，我每次都有揾佢哋幫手嘅，但係佢哋每次我更加想揾人 co-write 多過幫手啊。但係冇啊，我 A&R 唔俾。媽咪點算啊？你覺得我要整多幾耐？好快啊！真嘅。低隻手。整個頸巾俾佢。唔係頸巾啊！係嗰條味叫咩啊？頸巾啊嘛。Cola 係 Cola， 呢個叫乜嘢？頸圈啊！你會整蝴蝶結定其他嘢？其實都有少少想整蝴蝶結。咁就整蝴蝶結。鈴鐺咧，整唔整埋個小鈴鐺？我諗住整鈴鐺同埋嗰條頸圈咯，但係我諗緊整唔整蝴蝶結好咧，其實因為好似好難。唔難。你好似可以好似佢咁搓一塊板先，跟住再畫一個蝴蝶結 cut 出嚟，跟住黐住。哦，OK，好，我整埋個頸再考慮下。好。聽朝開咩工？聽朝有勁嘢。聽朝嗰個唔講得住。睇下先。睇下先，手喐口。下次唔通用腳？我未諗啊。咩？我話你可以坐低過嚟呢邊坐低，影唔到你㗎。下次用腳，我都有諗過用腳㗎，但我未諗好。好難諗㗎，即係我嗰陣時諗手，我都冇諗到係拖手。會唔會同 Candy 互唱？睇下 Candy 想唔想咯，即係睇咯。我一切都係睇 Candy 頭㗎。我黐埋你啱點呢邊。幾時出團歌就嚟㗎啦！今年大把貨。過幾日生日 ，Happy Birthday！MB 睇咗10次，多謝你。我肯定我呢隻係嘛？我好肯定。但係佢做乜都好，最緊要招財。哇！講踢波都好喎。多謝，MV 拍得好又係好得意，我都覺得好靚啊！而且係咯，其實我都冇嘢好講，個 MV 真係好靚。哇！好多相上 po，大概有200張相上 po，我諗我今次會出4個 post。睇下先。哇！祝你考試滿，第3首填緊未收緊 demo， 我希望各大作曲人可以送 demo 俾我，多謝。希望係唔知你哋想快歌定慢歌啊？點揾到吳林峰作曲多謝我哋嘅 A&R。MB 太瘦，邊有可能啊？睇下先。下次我頭先都答咗啦，就係下次我本身都係有呢首歌已經想揾其他人填㗎啦，之後佢哋即係連佢哋就話冇喎，佢哋叫我自己填埋下一首。唉，咁我就努力下。其實我都想嘗試下嘅，但係我都想睇下啲人會有咩新啟發俾到我，但係都冇啊。佢哋想我試下，我就試下啦。我都想試下嘅。如果下年嘅話，就揾其他人填啦。
就可能學多啲嘢。我都真係想學多啲嘢。我覺得自己仲有好多盲點啊，好多不足嘅位。係咯。Hello，你女朋友好中意我，多謝你，多謝麗丹。呢首歌本身係第一 part 唔係，呢首歌係我好似錄歌前1個月尾先收到㗎，所以絕對唔係本身係第一 part 嚟嘅。哦，嗰陣係本身話準備咗另外一首，但係最尾嗰首都冇用到。浪浪。隻貓未有尾，多謝你提我，係佢未有，頭先唔記得咗。就嚟登出 IG，唔係㗎，我重到上癮㗎。好，整啷啷。好啦，再見啦各位。我要認真整嗰隻貓，然後翻去瞓覺啦。而且我有啲肚餓，未食晚餐。多謝老闆娘黐我，多謝老闆娘黐我呢個雪糕。我可以分享下，你哋呢度叫咩名 ？G.I. Ceramics 唔識傳。佢喺荔枝角嘅一間陶瓷教室。死啦！大家千祈唔好過嚟揾我。咦係喎，得啦！大家可以過嚟整陶瓷東東，教我整陶瓷歌好靚仔嘅，我就嚟邀請做我下一首歌嘅男主角。再見啦，再見啦！我會洗頭㗎，我成日洗頭㗎，收聲啦你哋，拜拜。